我自己好支持嘅，因為我覺得呢一樣嘢可以鍛鍊到你嘅自信心啦，亦都可以 prove 俾人哋睇你嘅才華啊，你嘅靚喺邊度啊，咁我覺得都鼓勵多啲人對自己即係自我嘅價值同埋你自己內在外在美都可以即係發揮出嚟俾人哋知道啦。咁其實你以前咧有冇參加過類似呢類型嘅比賽㗎？我自己就從來都未試過，都好想嘅，但係因為我細個加拿大讀書比較少，咁但係我哋有參加歌唱比賽啦。咁我諗係有啲有少少類似嘅，即係你都係要喺人哋面前可能表演啊、成啊。咁我覺得個經驗係好好嘅，即係人生經歷嚟講咧，你會多咗一啲好珍貴嘅回憶。而家我諗翻我17、18歲參加即係一啲嘅歌唱比賽，我到而家都記憶猶新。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好難忘嘅經歷。咁今日咧就有10個 U Star 喺決賽裏邊啦。咁你有冇對邊位係特別覺得欣賞或者係你嘅心水咧？我覺得 Karen 6號 Karen 好好啊，因為睇佢相啦，我未見真人，但係我睇到佢有啲 charisma， 即係我覺得一個靚咧，除咗外表之外咧，即係你嗰個由心而發出嚟嗰個信心啊，嗰個特別嘅特質咧，我覺得好緊要嘅。咁我喺個相度睇到佢好有嗰個活力同埋嗰個盼望喺裏邊咧，咁我諗佢應該都會希望佢贏啦。咁喺你嘅準則之下咧，你會覺得究竟係樣緊要啲啊，定係有才華緊要啲咧？我覺得兩樣要一齊，即係可能有時淨係樣好靚，但可能佢內在冇乜特別嘢嘅，咁我又覺得嗰個靚會減半嘅，咁所以我覺得才華同埋樣各有一半咧，咁呢個就係嗰個氣質啦。咁睇下今晚有邊一個係可以有呢一個獨特嘅氣質，兩樣都有啲嘅，咁就可以贏到今晚嘅校花校草。唔該晒你啊！唔該，thank you。